妙法蓮花經咧卷2啦，就有一句説話咧就講啦，就係話佛以種種緣，譬如巧言說，其心安如海，我聞已妄斷。係啦，呢句咧説話咧就係佛嘅大弟子咧舍利弗，咁佢就講嘅，係啦，佢講出嚟就係讚緊佛、讚歎佛，係啦。咁佢講咩咧？就其實講咧，其實咧佛咧會用唔同嘅因緣啦，甚至咧用唔同嘅方便咧，用唔同嘅譬如咧去説法嘅，係啦。咁佛嘅心咧就好定嘅，係啦。我聽到咧佛講經説法啦，我就個疑網咧，即係我啲憂慮，甚至我啲疑惑咧，我嘅疑惑咧都已經係滅除咗啦，係啦。所以咧係讚緊佛嘅。咁咧其實咧舍利弗咧係好恭敬、好尊重佛嘅。舍利弗咧見到佛嘅時候咧會合掌，同埋叫踴躍歡喜，即係會好開心嘅，係啦。咁佛經形容得好好，就係得未曾有，即係咧舍利弗咧見到佛嘅時候咧，係好開心，聽到佛法嘅時候係好開心。呢個開心咧係之前未試過咁開心，踴躍歡喜。但係咧舍利弗睇到佢自己。佢咧以前咧聽到佛法啦，聽到佛咧係説法啦，甚至咧睇到咧佛咧同其他菩薩去受記嘅時候咧，佢都好傷感，係啦。咁咩叫受記咧？受記咧就係向佛啦，會向大眾宣佈啦，呢個菩薩將來會成佛，係啦。咁呢個叫做受記。係啦，咁點解佢會好傷感呢？因為覺得唔關佢事，所以好傷感。所以咧，舍利弗就失於如來知見，即係咧佢就即係冇咗如來，即係冇咗佛嘅知見啦，即係唔係正知正見，所以佢就會有憂慮咯。係啦，咁但係咧，佛咧同佢講經説法咧。因為用唔同嘅譬如啦，同埋方便同佢講經説法啦，令到佢咧嗰個疑慮啦，同埋甚至佢啲疑惑咧去除咗，令到佢咧有翻清淨嘅心咯。係呢個就係《妙法蓮花經》卷2啦，一個段落嚟嘅。咁即係咩咧？其實咧，即係講緊其實咧佛法啦，聽經聞佛法咧就可以令到我哋咧有翻清淨嘅心，唔生起煩惱咯。佛經有講過，可以咧令到業障可以減除，因為煩惱係唔生起。